咩嘢係超話？邊啲人啱做，邊啲人唔啱呢？咁最近咧好多朋友留言嚟問我啦。今日呢條片咧就用1分鐘嘅時間同大家講清楚呢個問題。咁究竟咩係超話呢？其實佢唔係一個簡單嘅微創嘅手術，佢核心嘅理念啊，唔係話見到啲血管就要燒咗佢或者切咗佢咁樣，而係要分析佢內部嗰啲血流嘅情況，從而去解決反流、解決嗰個壓力嘅問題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有以下情況嘅人可能就比較適合做呢個超話啦。第一個咧就係有明確嘅嗰個反流嘅情況啦，咁佢心靜脈功能都係正常嘅。第二個咧就係話想保留翻自己啲靜脈嘅功能啦，比如話一啲年輕人啦，一啲中意跑步啊、中意運動嘅人群啦。咁第三就係一啲年紀大啊，或者有啲基礎疾病，唔太適合做全麻手術或者大創傷嘅傳統手術啦。咁第四個就係話之前做過其他一啲傳統嘅手術，但係復發啦，咁依家想要更加精準咁樣評估佢嘅情況，可以再接受呢個超話治療嘅。咁但係都係有一個前提嘅，就係一定要做一個完整嘅血流動力學嘅評估啦。咁仲有冇人話唔適合做超話嘅咧？當然都有啦，比如話以下嘅情況啦，嚴重嘅心靜脈功能有問題嘅，或者嚴重嘅心靜脈嘅血栓嘅問題啦，或者血栓佢唔係好穩定嘅情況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話唔係好配合嗰個成個檢查或者後邊嘅隨訪嘅。第三個就係有啲人話我想即刻做完就即刻冇晒噶啦。咁超話佢係需要觀察一段時間，令啲血管啊慢慢咁樣收縮翻去嘅，所以佢需要耐心觀察嘅。如果你話覺得接受唔到，咁你都可能唔係好適合做呢個超話啊。所以其實咧唔係話你想做就一定要做得到嘅，一定要根據實際嘅情況啦。所以其實最後簡單總結下，我覺得揀超話呢個治療咧唔係話揀一種手術嘅方式啊，佢係揀一種更加理性啊或者更加個體化嘅一個治療思路啦。